其實當然啦，我哋即係唔會預計到阿 Jesslyn 會喺呢個 course 度攞獎嘅。其實我哋就好開心啦。咁因為阿 Jesslyn 係我哋第一個小朋友啊，咁我哋即係可能對即係教育佢方面咧，可能即係有啲嘢就可能唔係好明白嘅。咁自從半年前參加咗呢個 course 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個 course 度得知個 BB 去到某一個程度就有啲咩需要學到啦，有啲咩認知啊，類似社交方面嗰啲知識咁樣啦。咁另外啲 trainer 嗰方面咧，我覺得佢哋就好好啦。例如阿 Teddy 嗰啲，佢對啲小朋友好有愛心嘅。咁所以我哋即係覺得呢個 course 咧都非常之對我哋小朋友都好有幫助咯。咁另外即係我都希望即係我哋會繼續參加呢個 course 咧，可以睇下可以認知到我哋小朋友咧有啲邊方面可能係即係可能below average 啦，咁可以即係可以令到小朋友即係有啲改善，可以有啲全面啲嘅發展咁樣咯。